大家好，我係 Angel， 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。今日咧 ，Angel 喺海逸灣呢邊咧，同大家拍攝一套兩房。景觀咧，視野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佢嘅景觀咧係風水上嚟講咧比較好嘅一套，可以睇到山景，又可以睇到有少少河仔啦，所以話係有山有水嘅景觀啦，視野非常之開闊啦。依家只需要218000就可以到手啦吓。咁樣咧，海逸灣呢邊仲有個好處就係咧，呢邊一出去咧就係我哋嘅銀富街市啦，綠化咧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不論係商業配套定係交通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一個小區啦吓。OK， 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有一個缺點啦，佢嘅冇地下停車場嘅，咁佢嘅車咧都可以睇到，就係泊喺出面嘅。睇得出我哋小區入住率都係唔低噶吓，因為咧喺三期海逸灣呢邊咧，生活配套非常之方便啦，交通配套又係非常之方便，好多人都會選擇呢個小區嘅。所以咧，如果想要兩房嘅朋友，呢一套218000有山有水嘅景觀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跟住我哋嘅鏡頭去睇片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套單位啦吓，咁 Angel 再重複一下呢套單位嘅詳細資料先。呢套單位咧係位於海逸灣呢一邊嘅兩房，69個方嘅，現時咧只需要218000就可以到手啦吓。佢嘅朝向咧係朝西向嘅，咁我哋嘅園林景觀咧就係 Angel 覺得比較好嘅，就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啦，同埋一條小河啦。俗稱風水好嘅有山有水啦吓，而且咧佢可以曬到太陽，同埋咧我哋開住門嘅話咧係非常之扯風涼爽嘅一套，同埋咧佢成間屋咧都非常之光猛噶吓，呢啲就係佢嘅優點啦。現時218000全屋家私家電贈送，中意嘅話咧可以跟住我哋嘅鏡頭繼續睇翻落去啦吓。咁而家首先一入門，我哋呢道門咧係我哋嘅交收標準嚟嘅，但係道門咧其實佢可以話係有80新噶啦，唔使換都得。門框同道門其實可以唔使換嘅。咁呢個密碼鎖咧，可能係因比較老款嗰隻啦，可以用鎖匙同埋咧拍我哋嘅二維碼開鎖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到時我哋交翻樓咧，下一個業主可以換翻個密碼鎖啦，比較智能啲嘅啦，撳密碼又得，掃面又得，或者指紋都得嘅密碼鎖咧，其實幾百蚊到幾千蚊都有嘅，建議換翻個密碼鎖啦吓。OK， 咁入翻嚟我哋呢邊咧，呢個位咧，其實會建議大家咧整翻個鞋櫃，再整一個到頂嘅置物櫃，咁樣咧，我哋成間屋嘅空間咧就會多翻好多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吓。飯廳嘅話咧，如果一家人住咧，留翻4個位，其實日常嚟講應該係比較夠用噶啦。不過咧，佢呢個飯台咧係比較簡單嘅嗰種飯台，當時業主應該係間中先翻嚟住啦，所以佢冇咁講究，就擺咗一個咧比較簡單嘅飯台啦吓。可以繼續使用翻啦，但係咧就係比較舊翻咗少少啦。OK， 咁嚟到呢邊咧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啲家私家電啦。家私嘅話咧，其實呢個梳化由於白色嘅原因已經係比較舊噶啦，而業主唔喺度住嗰陣時又冇包住咧，所以咧佢已經係比較發黃啦，同埋有啲污糟一笪一笪噶啦。唔介意用翻嘅話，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啦。佢坐嘅話咧係問題唔大嘅。到時咧我哋可以包翻張大毛巾啦，都可以留翻低，間中過嚟度假用都可以。咁如果係長住嘅話咧，就建議換翻個梳化啦。其實咧，好似呢啲咁比較普通嘅梳化咧，依家網上都好多噶，幾百蚊都可以有一張咁大張嘅。咁如果再大張啲到呢張凳為止嘅話咧，可能千零蚊都可以啦吓。咁如果係真皮嘅話咧，據 Angel 了解咧，3000蚊到都可以有一套呢個 size 嘅，即係到呢個位嘅 size 嘅。唔包貴妃椅，應該3000零蚊都可以有噶啦，係金海馬牌子啦吓。咁呢邊咧，呢個茶几咧就比較舊啦。呢個茶几嘅款其實同我哋嘅餐台嘅款式係一樣嘅，不過佢已經比較舊啦。呢邊咧啲板已經有啲甩甩地啦，就唔建議用翻啦吓。但係間中度假用嘅話咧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電視櫃，電視櫃咧都係已經有啲甩噶啦。
呢邊呢啲，我啱先喐咗下咧，其實係整唔翻，可能要揾專業嘅師傅整可以整，但係我哋普通整嘅話，可能就唔多整得翻啦。而且咧，佢呢個電視櫃其實有啲壓地方啦。我哋可以唔要電視櫃，直接將呢個電視掛喺個牆身度咧，咁樣係咪會更加闊落啲咧嚇？OK， 咁呢邊咧就有個格蘭仕嘅冷氣機啦，但係我唔確定個冷氣機有冇壞，因為我哋一入屋嗰陣時，冷氣機已經係呢個狀態㗎啦。到時可能已經要我哋咧叫管家上嚟咧確定翻有冇壞啦嚇。不過佢目前咧就係全屋家私家電都會贈送㗎啦嚇。咁 OK， 咁依家可以睇下我哋嘅天花四角。天花四角嘅話咧，埲牆咧其實係已經有啲一笪一笪同埋有啲污糟㗎啦。嗱，佢污糟咗嘅就污糟咗啦。咁之前咧佢可能咧呢邊咧污糟嘅污跡會更加大，咁佢又掃翻啦喎，就變成一笪一笪啦。就會建議成間屋咧收翻樓咧，可以重新再簡單咁油一次，幾千蚊就可以解決。如果係想油硅藻泥嘅話咧，都係有分幾個等級㗎。如果係比較普通硅藻泥呢個方嘅話，可能都係幾千蚊，唔使1萬蚊都可以解決到啦嚇。OK， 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陽台啦，陽台係弧形嘅，咁佢係向西噶嘛，所以呢個時候咧已經有啲西曬，可以曬到我哋個廳中間。但係咧佢咧景觀咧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好啦，都算係好開闊嘅。呢個景觀咧可以俾租7分啦。如果係比較嚴格嘅話，呢個景觀 OK 非常之光猛噶啦嚇，我哋個大廳。咁我哋跟住落嚟咧，就睇下我哋嘅廚房先。廚房嘅話咧，佢係有生活痕跡㗎，不過還好啦，因為廚房咧佢呢邊咧就生咗鏽啦，但係佢呢邊油漬又會比較少喎。同埋個爐頭嘅話咧都係比較舊，但係都係應該可以用嘅。到交咗樓咧，因為Angel 之前試過有個業主咧，佢係做咗轉名手續之後咧，佢晏晝就開始揾管家叫阿姨上嚟清潔，半日到都可以將成間屋清潔得好乾淨，夜晚就搬入去住啦。所以其實我哋都可以咁樣操作嘅嚇。叫阿姨啦，叫管家揾個專業嘅阿姨，同佢講話清潔邊度咧，呢啲咧佢哋都會幫你清潔好㗎嚇。1個鐘頭40蚊到啦嚇。呢邊咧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啦，佢櫃入邊反而係好乾淨㗎喎嚇。儲物空間都足嘅，上面有我哋嘅儲物空間，下面都有我哋嘅儲物空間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比較舊款嘅雪櫃啦，2個門嘅，2個門嘅雪櫃。但係呢個牌子佢冇，佢好似康佳嘅，呢個係康佳嘅雪櫃嚟嘅，2門式嘅雪櫃。如果我哋經常喺呢邊住，係建議再整翻一個大啲嘅雪櫃咧，咁儲物空即係我哋冰鮮咧就會比較好啲啦嚇。OK， 咁呢邊咧，佢已經擺咗一個，都係呢個應該係康佳嘅，呢個應該係呢個都係雪櫃嚟㗎。但係呢個雪櫃咧已經好舊啦，已經有啲生鏽，可能就唔可以用啦。咁如果呢個位會建議擺翻我哋嘅消毒櫃啦，或者我哋嘅洗碗機都可以㗎嚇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池啦。嗱，佢嘅水咧咁耐冇煮咧，個水壓都仲係可以㗎嚇。OK， 咁呢邊就仲有我哋嘅生活小陽台啦。生活小陽台其實會建議封翻個窗㗎，因為佢冇封窗嘅話，嗱你睇下呢啲地方咧，上面就好容易生鏽啦，有漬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有時會落雨啦，又吹風啦，咁落完雨濕完之後又吹風嘅話，又有啲海風，咁就會感覺咧好容易生鏽有漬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見過有啲咧已經封咗窗嘅業主咧，佢入邊啲嘢咧全部都保存得好好嘅，即使佢好耐冇住，所以會建議封翻個窗啦。咁佢唔封窗呢啲咧就會爭啲啦嚇。呢個係海信嘅洗衣機，洗衣機入邊都係有啲污糟咯。交翻做完轉名手續呢啲咧，其實可以叫阿姨上嚟清潔啦，再睇下可唔可以用翻啦嚇。OK， 咁陽台咧就介紹到。呢個廚房就介紹到呢度啦嚇，咁跟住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咧，呢邊咧係冇做乾濕分離嘅，但係佢洗手間嘅話咧，非智能式嘅馬桶啦，換翻個馬桶蓋就可以用啦。咁呢邊咧其實
Angel 留意到呢個洗手池都好殘舊，比較殘舊咗咧，因為佢啲木咧已經甩晒啦，甩晒冇處理過嘅，即係可能業主已經算係比較放棄咗呢個單位啦，所以咧佢就已經呢啲咧都需要我哋重新整嘅。不過都建議洗手池重新整嘅，點解咧？因為當時我哋交收嗰陣咧個洗手池係比較低位嘅，如果高翻少少，就比較辛苦啲咯，彎低腰嚟洗面，所以都建議個洗手池重新換過啦嚇。呢個鏡咧都仲係好新淨，可以繼續用啦。呢邊仲有我哋嘅風筒啦嚇。咁呢邊咧係冇做乾濕分離嘅話咧，如果需要做乾濕分離咧，呢邊咧呢個呢個廁所咧係需要90度側一側身之後，呢邊可以整翻一個弧形嘅透明玻璃啦。乾濕分離，同埋有一點咧，就係啦，當時業主為咗慳位咧，呢邊係做咗推拉門嘅，呢個都係非常貼身嘅啦嚇。OK， 咁平嘅單位，我哋當然都要留意下佢有冇反間啦嚇。但係目前嚟講係冇嘅。海逸灣都算係樓齡比較都有成10年啦，但係佢係冇反間嘅，所以呢個咧可以放心啲啦。OK， 咁到咗我哋呢個次臥啦。次臥呢邊嘅冷氣咧都係咁樣嘅，所以我哋唔確定佢有冇壞啦嚇。咁呢邊就有一張1.2米嘅床啦，放咗蚊帳桌。佢你睇佢呢張床嘅話咧，佢反而又包住咧，咁佢個床墊咧就會比較保存得好啦。咁佢間房嘅牆身都係一笪一笪啦。呢個書台都唔要得噶啦，不過咧呢個位其實擺書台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呢個光線係好充足啊嘛。我哋平時喺呢度睇書啊，或者做嘢嘅話咧，望一望個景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少咗個衣櫃啦，到時經常住嘅話係建議呢邊咧再做翻個衣櫃，就係非常之好噶啦。因為咧我哋海逸灣嘅話，當時交收咧係木地板嘅，就係房係木地板，但係佢呢個木地板咧就已經係有啲已經甩晒皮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建議木地板咧到時收翻樓可以翹起身，咁重新裝翻瓷磚加埋埲牆一齊整，可能咧係咯1零2萬蚊度都可以解決啦。2間房嘅木地板翹咗佢，再全屋油翻我哋嘅牆身，咁樣應該係再住就會比較好啦。OK， 咁我哋到咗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部冷氣就反而比較好喎，佢個蓋冇開，咁佢應該係好嘅吧？主人房嘅視野都係非常之好啊，有山有水。呢邊咧就有我哋嘅1.5米嘅床啦嚇，冷氣機都有，衣櫃都有，衣櫃咧都仲還可以用嘅。OK， 衣櫃有啦，咁呢邊嘅景啦同埋視野咧，其實無可否認呢一間屋嘅視野咧同埋光線咧都係非常之充足㗎嚇。咁我覺得如果係一個業主接手嘅話咧，首先我哋可以當佢係吉屋咁樣要啦，218000兩房嘅一套吉屋啦嚇。收翻樓嘅話咧，係建議咧埲牆咧同埋房間嘅地板咧係翹起身重新油過，或者係睇翻業主啦嚇。我個人建議就係牆身要油一油啦，同埋咧房間嘅木地板咧需要重新再整一整啦。呢啲就係佢嘅缺點啦。咁佢優點嘅話咧，就係個景啦，有山有水，風水好啊嘛。我哋廣東人同香港人都比較中意注重風水。咁呢個景咧，佢係有山又有水喎，所以非常之好啦。同埋咧，佢係朝向朝西噶嘛，咁樣咧成間屋就好光猛，而且咧下晝仲可以曬到我哋嘅太陽添。我就覺得呢啲咧就係佢嘅優點啦。咁如果你218000喺3期買一套吉屋嘅話咧，都係差唔多啦。我覺得呢個價錢都係有性價比㗎。咁我哋喺海逸灣，大家唔知了唔了解海逸灣啦？海逸灣呢邊咧，其實一出去咧就係我哋最大嘅街市銀富街市啦。行過去都係幾分鐘嘅咋嚇，有小門口行過去。同埋我哋依家咧係位於綠洞呢邊咧。有一個小門咧，行出去就係我哋嘅3期商業街啦。商業街咧，同埋我哋嘅萬田超市都係非常之近嘅，所以喺呢邊嘅商業配套啊，同埋交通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呢個就係3期嘅好處啦。OK， 咁呢套單位咧
Angel 就介紹到差唔多啦。如果有中意呢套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 Angel 去各大口岸接你過嚟睇樓㗎嚇。睇樓期間咧唔會收取任何一分錢費用啦，所以你可以放心睇樓，無憂睇樓。睇唔啱唔即時買都唔緊要，唔會話俾面色你睇啊，或者收你錢㗎嚇。咁樣咧，如果你想過嚟呢邊話 Angel 話我仲想了解多啲其他嘅單位，可以㗎，你只要話俾我聽你嘅預算啦，同埋咧你想要幾房嘅單位啦，我哋都會準備多幾套房源俾你哋去睇㗎嚇。OK， 咁呢期介紹到差唔多啦，未點訂閱嘅朋友，麻煩幫 Angel 訂翻個訂閱，你哋嘅支持係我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好嘅動力，多謝晒，拜拜。